做日本居酒屋食物，整關東煮蚵釘，主要材料有大根，即係蘿蔔啦。另外咧就用咗呢個牛肋條，咁另外就會有啲蒟蒻啦，我老婆中意食蒟蒻，咁咪有少少日本嘅魚蛋啦，嗰啲獅子狗，仲有日本嘅豆腐，咁同埋一陣間會落啲雞蛋添嘅。首先搞啲牛肋條，咁啲蘇格蘭牛肋條喎，好正喎，咁但係就要出水。其實如果我煮西餐我就唔出噶啦，不過因為呢一個日本菜咧又唔想太重牛肉騷味啦，咁所以就會出水啦。咁水滾咧就擺啲牛肋條落去，咁啊唔使淥好耐㗎，啲水一滾咧就差唔多啦，咁可以撈翻出嚟，揾凍水洗翻乾淨佢。咁啲牛肋條要切一切佢啦。其實牛肋條就係我哋買本地牛咧，就係嗰啲牛坑腩嗰啲位嚟嘅咯，唔好切太細嚿喎。但係又要食到啦，咁大約咁大到啦，因為太細嚿。一陣間煮完之後佢會縮細咗嘅，咁所以太細嚿又難食咯，即係細到唔見咗又冇啦，太大嚿亦都係即係食唔到啦，咁差唔多咁樣就 OK 㗎啦。咁至於個蘿蔔咧就批皮啦，咁因為蘿蔔其實拍啲皮粒片我都講過啊，蘿蔔個皮好厚啊，咁所以咧就唔好慳啦，唔好批一浸，批兩浸，即係批兩個圈。咁啊蘿蔔批完，咁啊大約1寸到一件啦。咁有人中意切細件啲嘅，咁但係做關東煮我中意大嚿啲，到時夾嚟食個感覺就正啲咯。咁蘿蔔都係要出水嘅，跟住咧就出水就出啲蘿蔔啦。蘿蔔咧仲要耐過牛肋條喎，打少少鹽落去。咁啊，等佢水滾之後，烚佢10零分鐘咯。咁啲蘿蔔烚咗差唔多都15分鐘啦，咁啊 OK 㗎呢個出水。咁啊熄火，跟手就將佢擺落凍水度浸一浸佢。嗱，呢個做法咧係令到啲蘿蔔咧去走咗啲唔係咁好嘅味道。咁同埋咧一陣間煮佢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入味喎。我準備啲雞蛋，烚啲雞蛋，咁啊冇所謂啦，你睇下你想食幾多隻咯。通常都會烚熟蛋嘅，咁但係我個仔今日指定要求想食生熟蛋喎。咁烚蛋之前咧，我就會喺個蛋嘅呢一邊比較冇咁尖嗰邊咧，就稍稍鋥一個窿仔，冇太大力喎，緊係鋥穿咗個殼咧就 O K 㗎啦。你可以揾大頭針，咁我揾把尖刀，烚晒個殼度咁開咗少少就已經 OK 㗎啦。蒸生熟蛋嘅話咧，我就會水滾落咯，大約係4分鐘到5分鐘到啦。因為全熟就要8分鐘以上。6隻雞蛋預備好啦，咁啊煲啲水，一陣就烚蛋。咁啲雞蛋啱烚咗5分鐘，咁跟手即刻擺佢落凍水度浸一浸佢，冷縮熱脹咧，咁就容易啲剝殼，就冇咁容易黐。咁啲雞蛋就跟手就剝殼咯。雞蛋搣好晒，咁而家就開工煮啦。咁啊，香港就買唔到呢一個，其實唔係香港買唔到，我唔知喺邊度買啫。咁啊買啲日本嘅上湯，咁但係我又唔識買唔到，咁啊我呢頭煮呢頭冇，咁啊普通雞湯啦，加多2盒水落去啦，2盒都唔夠啊，加到3盒咯，差唔多啦。煲滾呢個先，咁跟住開始調味。水滾咗啦，咁啊可以將啲牛肋條放咗落去。咁同埋咧嗰啲蒟蒻咧，咁我就用咗呢一粒粒嘅蒟蒻。咁你蒟蒻咧就比較冇咁有味，咁所以咧就早啲放佢入味。咁亦都可以將啲大根啊放埋落去，等佢滾先。咁啊滾咗之後咧，就可以開始調味啦。咁因為啲牛肋條咧同埋啲蘿蔔咧都可能要煮滾翻好似半個鐘頭先入到味啊，同埋啲牛肋條都要煮個腍啦。咁呢個蚵釘咧嘅調味啊都十分簡單喎。咁啊首先就落啲日本醬油啦，可能唔好太多，唔想太鹹。咁啊少少顏色咁就夠啦。咁跟住落少少味淋，大約係1到2湯羹到啦，差唔多啊呢度。跟住咧就落殺雞，殺雞呢度2殼，我諗呢處大約8 ml 啊。咁跟住就要落啲砂糖，大約係2-3茶羹啦，夠㗎啦，唔好太甜。關東煮就咁簡單㗎咋，3-4樣嘢啦，醬油、味淋、殺雞、糖係咁多啦。咁啊試一試味啦，差唔多。
可以落少少鹽，大約係3/4茶羹，差唔多啦，夠味啦。收細火佢煮翻佢15到20分鐘，直至到啲牛辣條腍咧，咁就 OK 啦。咁啊煮咗差不多15分鐘，試一試啲牛辣條啦，咁啊攞嚿試下咯，都差唔多啦。我估煮多10零分鐘到都應該 OK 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咁啊可以將啲日本嘅炸豆腐啦、魚蛋啦加埋落去啦。咁啊因為雞蛋咧就我個仔話要食3號蛋啊嘛，所以我就唔會咁快加落去嘅。咁我預計再煮多10分鐘至15分鐘到啦，差唔多噶啦。咁又再煮多15分鐘之後咧，啲牛肉淋晒，哇！所有嘢都 OK 啦。咁啊啲煲嘢都相當大煲喎。咁啊跟住咧就落埋啲雞蛋落去。冚住佢1分鐘，咁啊又過咗分零鐘，搞掂熄火，咁啊相當大煲，咁我唔係一次過食晒噶嘛，我可以食幾日嘅。咁呢個蚵釘就整好咯噃，咁相當之吸引啊！咁啊臨食之前，咪撒少少葱花上面，搞掂。